我叫 Betty 啦，即係出租物業方面最大嘅擔心係兩點。第一就係擔心個租客住得企唔企理啦嚇，唔會有好大嘅損毀啦。第二就係擔心租客會唔會準時交租嚇。咁喺同環置業合作啦嚇，咁我覺得令到自己係安心嘅就係有三方面嘅嚇。第一方面啦就係佢哋會同租客之間處理可能屋裏邊有啲可能大小嘅事宜啊、維修啊咁樣樣，咁佢哋會跟進嘅。第二咧就係即係話你知管理物業咁，無論你係收租啊，或者係幫手即係幫業主去即係交好多嘅費用等等，亦都唔需要操心啦。第三方面咧環接業佢哋會有即係定期嘅 inspection 啊。咁俾翻個報告業主睇，咁知道自己即係嗰個物業即係嗰個最 update 嘅情況嚇。咁呢樣嘢係令到我最安心嘅。